大家晚上好啊！今晚咧就想同大家咧就分享一道大家好想食，但係又唔知道點樣整嘅餸啊！咁乜嘢咧？就係一個我叫佢做回鍋肉啊！香港家廚就不辣版嚇，回鍋肉唔辣嘅好食嘅咩？嗱，其實好好食嘅。咁咧就我知道咧，好多人咧就好中意食回鍋肉嘅竹筍嘅，係嘛？咁但係咧無論係原版嘅即係原產四川嘅回鍋肉，還是係香港餐廳嘅回鍋肉咧，佢哋一般新鮮炒嘅都好少整落竹筍落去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麻煩啊嘛，整竹筍，大家之前見我整涼拌竹筍係咪啊？哇，又話要揀啱竹筍啦，跟住然之後又要浸刮嘢啦，跟住然之後又話要烚佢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就我哋大家咧就好難得去喺出邊咧，即係餐廳咧就食到有竹筍炒嘅回鍋肉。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就淨係想炒呢一個係竹筍腩片嘅啫。咁但係我諗下，咦唔係喎，不如咧就當佢回鍋肉咁炒啦。咁所以咧今日就有個不辣版嘅回鍋肉。咁我首先咧就介紹一下呢個係材料先啊。咁啊材料回鍋肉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咧就係如果正宗嘅話咧係要用豬屁屁肉嘅啊。咁但係咧香港嘛，咁你好難買到一塊完整大皮嘅屁屁肉噶嘛，係咪咁講啊？所以咧我就今日用咗咧就急凍豬腩片。嗱，至於而家已經切好咗噶啦。咁咧急凍豬腩片咧點樣處理啊？點樣除雪味啊？咁啊點樣炒嘅時候係要用啲咩方式嘅去飛水啊？咁嗱我喺説明嗰度咧我就會擺低條鏈接，咁啊大家去睇下咯喎。我又唔阻大家時間啊。咁嗱呢度嘅份量咧就好多嘅，超過1斤噶啦嚇，因為我家兩小魔怪咧就好中意我整嘅腩片嘅。嗱，咁通常咧急凍腩片咧，佢最後尾咧嗰啲邊位咧就好肥嘅，我留翻佢，我嚟做咩啊？爆豬油咯 ，OK， 即係其實咧回鍋肉之所以好食，就係因為佢個豬油啊，即係原本係炒出嚟嘅豬油 ，OK， 即係就由嗰嚿肉啊豬肉炒出嚟嘅豬油。咁另外咧回鍋肉好食咧，係因為有筍片啊嘛。嗱呢一個筍片咧，咁我又留低另外一個鏈接，就教大家同大家去分享點樣去揀啱嘅竹筍。因為香港咧主要有2種竹筍嘅，客家人咧就叫佢做一種就叫做竹筍，佢個形狀咧就係正邊三角形嘅，即係一個錐形嘅，冇其他嘅形狀嘅，即係唔會東歪西歪嘅。但係你唔好睇佢咁靚仔喎，呢啲叫台灣人叫做麻筍，苦嘅。哇！我搞咗佢好耐都搞佢唔掂，我唯有咧就將佢整成酸筍嚇。過一排之後，我攞嚟做咩咧？攞嚟做酸筍魚湯嚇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大家鏡頭見到嘅嗱，我見唔到嗰啲 texture 係咪？咁我較暗啲嚇。嗱，呢啲咧就叫做係台灣人叫做綠竹筍。咁咧客家人咧或者香港，因為香港多客家人潮州人啊嘛，所以咧佢哋就叫做咩咧？馬蹄筍，有特徵嘅喎。你買佢咧就冇麻筍，即係冇咁靚仔嘅，就細隻啲嘅。再加上佢好似隻牛角咁彎嘅，你見到佢彎嘅竹筍就啱啦，一定甜。但係如果你見到好大隻、好肥，見到佢好靚、好靚，你就要小心啦，好似揀韭菜咁，嗰啲就苦到阿媽都唔認得嘅。你要好大功夫去除佢嗰啲苦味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記住咯喎。咁咧嗱，竹筍就少咗啲啦。咁啊話明回鍋肉咧，咁其實回鍋肉咧好多時候係用乜嘢啊？青椒啦，係咪啊？咁我今日咧為咗顏色靚仔啲咧，我就用青椒加紅椒啦。咁咧佐料好簡單嘅啫，蒜蓉。跟住然之後咧就葱嗱，咁啊基本上呢個港版嘅不辣回鍋肉咧就係咁多料啦。OK， 咁但係咧，如果大家都仲想食辣咧，可以用其他嘅。咁咧嗱，呢度咧我就
多咗之前多咗啲湖南椒出嚟，咁咧我就切菱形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將嗰啲辣椒仁挖晒出嚟咧就冇咁辣，但係咧放少少辣落去咧就會香口啲嘅。OK， 咁如果大家話喂，我又冇辣椒，但我又想食辣，咁落乜嘢咧？但係我唔食得辣嘅，咁我落乜嘢咧？嗱，我介紹俾大家，用呢一隻原產四川嘅，認住呢隻包裝呢個牌子啊！你去凍肉鋪或者去糧油鋪就有得賣㗎啦。呢隻味咧就好地道嘅四川味嚟嘅。OK， 不過佢雖然係麻辣啫喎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好辣嘅喎。咁如果你想炒嘅中途想有少少辣咧，就加1茶匙落去，或者2茶匙、3茶匙，就即係由 BB 辣一路升級到去小辣、中辣、大辣咁樣啦。OK，even 係你落好多嘅麻辣油咧，即係啲麻辣醬咧，都唔會好辣嘅啫。真正你要辣嘅係要落乜嘢啊？梗係要落辣椒醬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呢啲都唔夠正宗嘅。咁點解咧？其實咧炒回鍋肉正宗嘅回鍋肉係要用乜嘢啊？係要用四川豆瓣醬，即係紅色嗰隻。OK， 大家要記住咯喎。嗱，咁啊有好多個唔同嘅版本嘅，但唔緊要嘅。嗱，我哋家廚咧最好嘅地方咧，最優勢嘅地方係乜嘢啊？我唔需要跟到十足，乜嘢為之正宗，乜嘢為之唔正宗。總之屋企有咩料，我想食，我咪炒咯。譬如話，喂，四川回鍋肉正宗嘅係冇竹筍噶嘛。OK， 當然有啲地方有竹筍，有啲地方冇竹筍，但係你唔可以話冇竹筍就唔正宗，但係亦都唔可以講加咗竹筍之後又係唔正宗。OK， 總之咧，各處鄉村各處例，最緊要我成日講嗰句，整出嚟好食，食家食晒欣賞咪得咯。成日講正宗嚟做乜嘢？係咪？好啦，嗱咁啊，介紹完材料咯喎，跟住然之後我就開始要咩咯喎？我就開始要開始要燒鑊啦。咁啊，第一件事梗係要同啲豬腩片走油先啦。嗱，走油都有技巧㗎嚇。OK， 嗱咁啊而家我開咗大火啦，燒緊鑊啊。咁我燒緊鑊就講少少嘢啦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同大家公佈一個喜訊先。嗱，咁我已經係我嘅 channel 咧，就已經係連續3個月咧都超過100萬啦人次啊！咁咧就點解我喺呢條片度公佈咧？因為咧今日咧就係6月18號，咁聽日咧就剛剛好咧，小弟呢個煮食頻道咧就剛剛好滿8個月，即係踏入第8個月。OK， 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嚇！咁啊我咧大家都見到嘅，我堅持用一個爛爐頭啦，一個大家話唔靚嘅一個 backdrop 啦，係一個背景啦。OK， 咁啊我亦都堅持係將成個炒餸嘅過程一刀不剪咁俾大家睇啦。咁呢個喺 YouTube 上面咧就好少有嘅。咁點解我要咁做咧？其實咧，我係喺正式去踏入呢個拍呢啲片，即係做 YouTuber 之前咧，其實我係睇過晒所有嘅即係人哋嘅絕大部分啦，即係廣東話又好，國語都好，英文都好，我睇晒人哋嘅即係絕大部分嘅一啲channel 啦。咁我覺得咧就大家都各有特色嘅，咁啊絕大部分都好短片嘅，但係咧其中我最突出，我覺得最突出嘅、最有特色嘅咧就係李子柒，佢喺全程拍攝過程係一聲不響嘅，但係咧佢可以吸引到包括埋外國人去睇咁我覺得佢好有特色，咁而且佢啲片全部都超過20分鐘嘅咁好啦，咁我自己嚟講咧，我覺得咧，喂，我將真實喺屋企家廚要處理餸菜嘅真實嘅時間展現出嚟，我覺得都係一種特色啦，都冇咩人做，咁啊俾我即係乜撞棍啦，咁啊俾我撞啱做，咁啊大家又喜歡啦咁樣，咁所以我都多謝大家嘅。嗱，咁啊大家唔使擔心，我淨係有付出就冇收入啊。咁其實咧呢段期間咧，我已經係賺咗一部40寸嘅大電視啦，亦都換咗一部都幾貴下嘅呢個冷氣機啦，跟住然之後又
準備換雪櫃啦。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嗱，呢個爐頭咧，最後呢幾個月我準備揾啱時間咧，我就換埋呢個爐頭佢。咁啊，大家唔使眼冤啦，唔使成日睇住個爛爐頭嚇。OK， 得唔得嚇？咁啊，總之就多謝大家啦嚇。咁我如果大家繼續支持咧，即係嗱，我就所謂嘅支持咧，我唔需要大家去俾啲咩回報啊嚇，或者係咩 subscribe 啊，即係撳鐘仔啊嗰啲，我唔需要嘅。我最緊要就係大家如果支持嘅話，咪順便入邊有啲廣告嘅，你咪睇下廣告咯。嗰度就已經係對我最大嘅支持㗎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啊，多謝大家嚇。咁燒咗鑊，廢話講完啦。唉，嗱，咁啊睇下我點樣炒呢個港式家廚版嘅，即係港式家廚不辣版嘅回鍋肉啊！睇下點炒啦。咁咧炒回鍋肉咧。嗱，先頭我咪話嗰啲飛水嘅，咁其實咧炒回鍋肉咧就飛水咧就真係要冷水落鑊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要咧係令到佢咧就滑啲、嫩滑啲啊！嗱，我都講過好多次，冷水落鑊你又要炒咧先至係感覺得出嘅。如果你唔係炒嘅話咧，你係感覺唔出咧。嗱，少少油得㗎啦。OK， 因為等陣間咧我逼咗啲豬油出嚟就好多油嘅。嗱，咁啊，繼續出煙咯喎，係嘛？嗱，我而家因為我驚住陣間皮皮白白啊，我係咁喺度抹索乾嗰啲水啊。嗱，咁啊出煙啦，跟住然之後咧降一降溫先。繼續開大火啊，因為點解我哋走油嘅 ，OK？ 跟住咧就先落咗嗰啲肥嘅部分啊嚇。嗰啲肥嘅部分咧，我哋就要係咩咧？我哋就要令到佢咧係逼出，首先係逼出嗰啲油出嚟先。嗱，有水就係呢個，我點解係咁抹嗰啲水咧？索嗰啲水咧？而家有水係咪比比白白？啲油彈到周圍都係啊，分分鐘彈到呢個鏡頭都有油㗎。雖然呢個鏡頭距離好遠啊。但你無法想像嗰啲油可以彈，哇彈得好遠啊！我已經係自己彈親自己啦，係攞呢個嚟擋住先，大佬真係唔掂。呢個咧同啲即係豬腩片走油就有呢個唔好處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嘅，我咧就不斷係咁炒。嗱，你唔好以為呢啲肥肉咧咁樣走油咧唔好食喎。哇！突然間炒起身啊，好爽口㗎，即係咁樣大火去逼佢啲油出嚟啊！哇！真係嚇到我，你睇下我都縮手啊！我咁有經驗都縮手。你諗下啊，嗰啲冇經驗嘅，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就將其他放埋落去。冇經驗嗰啲，你話係咪嚇到手足無措啊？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嗰啲腩片啊，嗰啲入邊嗰啲肥膏嗰啲肥油逼出嚟啊！但係唔可以過火嘅喎，如果唔係等陣炒咧就唔會爽口嘅咯喎。OK， 所以大家要好注意呢個走油嘅過程。好，嗱，大家睇住佢嗰個 texture 嘅變化，我清一。哎呀！大家係咪聽啱啱先頭聽聲咧？係咪聽到好似好遠啊？原來我跌咗支咪，我又唔知。激死我啊！真係都係咁樣，唯有咁樣夾住啦。嗱，咁啊睇住啲 texture 嘅變化先啦。OK， 我抹一抹隻碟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要全程咧要大火㗎嚇，咁咧因為避免佢咧就淨係一兩塊咧就受熱過多就會燶 ，OK， 咁所以咧我要不斷咁撥佢嘅。嗱，呢個時候就可以撥佢啦，呢啲即係純粹冇撈過嘅肉啊，咁去走油啊 ，OK。哇，正啊！我個小魔怪嗱，咁有觀眾曾經問過我嘅，佢話：喂，你
做乜嘢啊？你屋企人幾多個人食飯啊？做咩要整到咁大份啊？咁我希望我再講下啦，我所有嘅影片都係實戰影片嚟嘅，即係我係要煮飯先至有得拍片俾大家睇嘅。OK， 咁但係呢，我因為好多時候呢要照顧老婆啊，即係總之辛苦啦嚇，總之就係一個字懶，所以好多時候我係煮2餐嘅，所以呢，我個份量呢就會比其他出邊呢所謂嘅示範影片呢就多好多嘅。呢個先係真正家廚嚇，係咪啊？喂，大佬，2公婆加2個仔女已經4個人啦。喂，有啲家庭嘅，喂好生養啲嘅，4、5個仔女噶嘛，係咪啊？或者喂同父母住埋一齊，一屋有6個人嘅份量，好出奇咩？係嘛？咁所以呢，大家要明白實戰同埋所謂嘅示範個分別喺邊一度。所以其實我嘅影片嗰個實用價值其實係更加高嘅。同埋最主要就係因為我成個過程俾晒大家睇啊嘛。咁變咗就大家如果萬一做錯咗嘅話，咁咪可以翻睇，咪知道邊個步驟出錯咯，係咪啊？就算我講錯嘢，大家都知道我錯喺邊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因為佢份量比較多啊，所以呢，我就呢個走油嘅時間就比較長。但係一般嚟講呢，嗱呢度就有1斤肉，其實半斤肉就夠㗎啦，正常一個例牌 OK 啊。咁如果係半斤肉嘅話呢，大家就要快手啲啦，就唔學似我好似我咁悠遊啦。因為嗰個時間好短嘅啫，走油 OK。嗱，咁啊點樣去確認佢嗰個走油差唔多呢？當初呢啱啱落油嘅時候有水啊，所以呢嗰啲油係比較濁嘅。而家我倒開啲油呢就比較清呢，咁就即係話呢呢個走油差唔多啦。記住啊嚇，想炒呢個腩片炒得好食啊，唔好煎得太燶啊！太燶嘅話呢，嗰啲瘦肉就會好硬㗎啦，大家都應該知嘅。而家呢個過程走油呢個過程最主要呢就係要令到呢嗰啲肉片啊，佢入邊嗰啲肥膏嗰啲肥油逼晒佢出嚟，咁呢就令到佢呢，嗱而家我收細火啦，準備起鑊啊！咁呢就令到呢嗰啲即係嗰啲腩片帶嘅肥油呢、肥膏呢、肥肉呢就唔會再有油膩感，就會係好爽口嘅。OK， 記住啊，呢個係為呢個腩片，哇好香啊，真係，即係未調味已經咁香啦。呢個調咗味點算？嗱，先頭呢，我落咗1茶匙油嘅啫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好多油，點解？因為啲豬肉會出油噶嘛。OK。嗱，我等陣間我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係點樣為之比較好啊嚇。嗱，我俾大家睇下。睇唔睇到？嗱，呢邊咧就有少少金黃色嘅，呢邊咧就好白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咁咧呢個塊肉片咧就可以既有焦香感，但係同時間咧又可以保持翻肉嗰種嫩滑。OK， 記住啊！所以點解我先頭咁勤力去搞佢就係咁解啦，去翻動佢就係咁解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我就開始開翻大火燒鑊啦，準備炒嘢啊！嗱，我而家呢個呢就小辣版 ，OK， 嚇，咁啊大家記住啦，唔辣版就淨係落甜椒，即係燈籠椒啦，辣版嘅話呢，就想加辣嘅話呢，就切啲辣椒落去啦，或者係正宗嘅話呢，正式嘅話就落呢個咩啊，四川豆瓣醬 ，OK。不過呢，我啊覺得呢，唔辣嘅其實都好好食㗎，因為我整過。好嗱，首先咧放呢個蒜蓉落去啦，兜一兜佢先啦 ，OK。跟住然之後，等佢變咗金黃啦，我哋就首先落呢個辣椒啦，落呢個燈籠椒啦。嗱，燈籠椒我講過好多次嘅，你想佢好食咧，一定要係點啊？煎一煎佢先，大家唔知有冇經常性食嗰啲即係食過嗰啲咕嚕肉啊？佢咪又係一樣係青紅椒嘅。大家會唔會發覺咧？佢啲青紅椒好好味㗎，因為佢拉過油啊嘛。咁咧就令到佢咧就變成有少少苦皮嘅。OK。咁咧就佢掂過油之後咧，變成有啲苦皮嘅話咧，係特別好食嘅。咁如果你唔經過呢個程序嘅話咧，
其實我呢個咧就同職業廚房嘅拉油差唔多嘅啫。OK， 好嗱，而家放埋，因為我食辣嘅，所以放埋呢啲辣嘅辣椒絲落去。哇，好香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就放埋呢個處理好嘅筍片落去。嗱，呢個時候咧落咗筍片咧就降溫降得好快啦。咁我哋咧就一邊就炒散啲筍片啦，等佢咧就可以沾染到啲鑊氣啦。另一方面咧，我哋可以慢慢炒啊。呢下冇問點解咧？等嗰隻鑊升溫。OK， 咁樣炒筍片咧好食嘅，特別好食㗎。嗱，其實咧嗰個鑊氣嘅來源，呢一道餸啊，個鑊氣嘅來源就係啱啱我先頭落甜椒嗰一下 ，OK 得唔得？記住啊，所以咧嗰度要花少少心思去同埋時間去燒鑊嘅。哇，幾大兜啊！呢度足足有2斤啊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稍為翻一翻炒先。有網友話：喂，你咁樣咧好難炒。習慣成自然就唔會難炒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其實呢個直至喺呢個 moment 為止，包括埋豬肉咧，我哋係一啲味都冇嘅。咁呢度我先頭都講有足足有2斤啦，所以我落鹽咧落多啲㗎。落佢幾多咧？就係足足咧就落佢2茶匙，計佢2斤嘅重量。OK， 即係話我而家喺隻鑊裏邊去調味，跟住然之後糖啦。咁啊，先同我省碎佢啦，一樣啦，落2茶匙啦。跟住然之後雞粉啦，嗱呢個時候咧我由得佢嘅，點解啊？等佢慢慢燒個底，等佢慢慢升溫。嗱，跟住然之後落雞粉少許啦，咁啊多與少，落唔落個人喜好啊，無需爭論。等陣先，我抹一抹隻手先啊，好。嗱，而家個鑊升溫啦，所以咧一樣係可以搶到火出嚟嘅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炒勻佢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蠔油。哇，死咯，鹹死啦！唔好意思啊，意外。2茶匙內就好夠啦嚇 ，OK， 唔好多啊。好，跟住然之後最後尾落少少酒，跟住然之後落埋啲葱度。啊，好香啊！已經出到嗰啲回鍋肉嘅味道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最後尾啊，我最興落嘅喺個鑊邊揼少少豉油、生抽、畫龍點睛。嗱，咁啊成個咧回鍋肉不辣版本咁就完成啦。OK， 好，熄火，搞掂。有冇食肉啊？顏色靚唔靚啊？嗱，咁咧呢度咧，我先上咗碟先啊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再同大家咧去總結到底呢個餸咧，熄咗個抽氣先，嘈住大家嚇。即係呢個餸咧，我哋應該要點樣去炒得佢好食啊嚇！嗱，咁啊一樣啦，我啊唔係講緊精緻嘅，我講緊嘅係乜嘢啊？我講緊嘅係嚇好食。OK， 咁啊一家人嘅美味，哇！呢個好好餸飯，真係唔係講笑，餸飯神器嚟嘅。好，係咪好多呢？但係呢度呢，食2餐真係可以嘅。好，搞掂。
嗱，咁啊，大家唔好熄機住啊，咁啊睇下，即係我做個總結㗎嚇，因為嗰度都幾緊要嘅。你想炒得好食嘅，最好就聽埋個總結，因為等先頭咧未必講得完全嘅。咁嗱，大家俾大家睇下嚇，5顏6色，靚唔靚啊？嗱，我而家呢個咧，唯一嘅呢個回鍋肉咧，唯一爭咗嘅就係乜嘢？因為我冇落呢個四川豆瓣醬，咁所以咧嚇，我就即係個色咧就冇咁好睇啊！即係冇嗰種紅色啊嚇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個非常之適合香港人食嘅，我叫佢做回鍋肉不辣，家廚不辣版本。OK， 咁嗱，幾樣嘢要注意啦。咁啊，第一啦，咁啊，豬肉其實回鍋肉最重要就係處理豬肉嗰部分。咁咧最重要嗰部分點解我唔俾大家睇啊？因為嗰部分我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。所以咧，我會喺説明嗰度咧就加翻呢個係點樣處理呢個豬腩片嘅方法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嗱，大家見到嘅我先頭走油嘅時候咧。我係用盡晒所有豬肉肥嗰部分都落埋嘅，我就先落，然之後炒燶佢啦，係咪啊？即係炒到佢甘香啦，先至落其他嘅腩片咧去走油嘅。咁呢個腩片走油嘅目的咧，就要將佢嗰啲肥油逼咗出嚟啦。大家有眼睇㗎，我初初係咪落咗一茶匙到嘅油啊？但係後尾出嚟係咪好多油啊？係啊，嗰啲咪逼咗出嚟咯。回鍋肉之所以令人嚮往，除咗佢嗰種辣味之外，其實更加重要就係乜嘢啊？就係佢嗰種豬油香。嗰豬油香喺邊度嚟啊？咪就先頭我走油嗰陣時用嗰啲油咯，明唔明啊？逼出嚟嗰啲肥油咯，嗰啲係豬油嚟噶嘛。咁所以咧呢度餸咧本身就天然係帶有好強烈嘅肉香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竹筍嗰度咧，咁我亦都會留即係會喺説明嗰度咧就留低一個連結啦，就同大家去分享點樣揀竹筍啦，點樣唔會揀到苦嘅竹筍啦，然之後點樣處理竹筍啦，咁嗰度我就再留一條連結俾大家睇啦。咁跟完之後總成嘅時候咧，即係炒埋一住嘅時候咧，大家要記住啦，呢個好關鍵嘅就係我哋係先落甜椒，然之後將個甜椒反轉佢，俾佢做咩啊？辣一辣隻鑊先，吸一吸油先，就可以令到嗰啲甜椒咧就非常之惹味㗎啦。咁有陣時候咧，大家會食到甜椒唔夠好味，就因為佢冇做呢個程序。咁而職業廚房咧，佢哋係會將所有甜椒咧掟晒落個油鑊嗰個油爐嗰度，跟住然之後拉油所謂嘅。所以咧，佢哋嘅甜椒咧就可以好好味嘅。但係家廚做唔到，點解啊？因為家廚冇做呢個程序咯。咁但係家廚冇呢個程序，冇咁嘅工具，唔代表佢做唔到噶嘛。就好似我先頭咁啦，反轉啲辣椒嚇，跟住然之後先落辣椒落去，攞油煎一煎佢先，等佢起咗虎皮啦。咁嗰啲甜椒就非常之好味噶啦。咁呢個係我長年研究結果，因為我本人初係好憎食阿媽炒嘅呢個甜椒嘅，但係後來我自己研究咗呢個方法之後，我自己都食到唔停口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大家見到我呢味呢，似係辣又唔係辣，因為第一我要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唔辣嘅版本嘅回鍋肉啦。但係我屋企人有人食辣噶嘛，我自己都食辣噶嘛，所以呢，我又加翻啲多餘嘅，即係用多餘嘅辣椒嗰啲湖南椒落去。OK， 好好味㗎，湖南椒炒呢個豬腩片嚇，湖南名菜小炒肉。其實就係湖南椒炒肉片 ，OK 得唔得？嗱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呢個不辣版本嘅又有筍片嘅回鍋肉啦。咁啊嗱，而家咧我行過個街市咧，基本上都見到有竹筍賣嘅。大家要記住啊，越靚仔嘅竹筍咧就越苦嘅，越唔靚仔越矮細嘅咧，越細粒嘅咧嗰啲就越甜嘅。記住啊，唔好買錯啊，唔好貪歡啊！仲有，如果兩樣擺埋一齊咧，甜筍係一定貴過苦筍嘅。OK， 苦筍可能講緊嘅幾蚊一斤嘅啫，但係咧甜筍咧講緊嘅係大概10幾20蚊一斤，即係差唔多貴1倍嘅。大家要記住啊，睇價錢都知㗎啦，已經太過便宜嘅筍，大家千祈唔好買啊！便宜呢樣餸咧，便宜真係便宜莫貪啊 ！OK， 得唔得嚇？咁啊，總結完畢啦，話我流緊口水啦，拜拜啦，去食飯啦，拜拜。唉，真係
唉，貪食嘅廚師點算啊？拜拜。